電話旁邊亦都邀請到澳洲註冊營養師李淑萍咪咪喺度嘅。早晨咪咪。早晨咪咪。早晨。早晨。咁我哋今日就想同咪咪一齊咧就傾一傾一個咧就叫生酮飲食啦。咁啊，但係我哋都知道係嗰個體重調整嘅其中一個方法嚟嘅。咁但係好似呢一類型咁樣嘅叫做唔單止只係佢啊，即係叫做體重管理嘅時候啦，好容易就係因為我哋嘅飲食會令到我哋嘅情緒咧係有所改變㗎啦。咁可唔可以先同我哋解釋一下何謂生酮飲食？咁啊係咪真係對呢一類型嘅叫做體重管理嘅方法，對於嗰個情緒上面係咪真係有一個好直接嘅關係呢？咪咪。好啊，好啊。不過我都講下先。嗱，生酮飲食喺我嗰度咧認識嘅話咧，就係我會用於喺一啲咧小朋友佢哋有嗰個嘅癲癇症啦。咁而因為藥物佢哋控制唔到佢哋嗰個癲癇症，所以就要配合一個生酮飲食去減低佢哋即係抽筋啊發作嗰啲嘅次數咁樣嘅。咁但係慢慢就演變到話攞咗出嚟減肥啦咁樣。係啦。唔知道演變過程點解會去到咁樣嘅咧？咁因為咧，其實咧都可能喺個體重上都會見到有個改變啦，咁所以就可能慢慢就話，咁嘅飲食原來我嚟體重管理都得㗎喎咁。咁但係其實佢主要飲食咧，而家現代人有做㗎生酮飲食，但係咧有一個係做錯嘅，有一啲咧就做啱嘅。咁要分翻咧就有兩種，第一種生酮飲食咧就好多人會去做嘅，就係話唔食澱粉質啦，甚至乎都知道可能連水果蔬菜嗰啲咧係一啲澱粉質類高嘅都唔食噶啦咁但係佢哋會變食咗啲乜咧？就係食好多肉。係啊。而好多肉嘅話咧，確實喺身體缺乏嗰個嘅澱粉質嘅供應情況下咧，咁亦都多肉啊、多脂肪、多蛋白質咧，身體係會有機會出現酮呢個嘅物質喺個身體度嘅。咁有陣時啲人驗尿都會睇到嘅。咁但係出唔出到嘅個酮咧？咁呢個係會要睇佢視乎個飲食上同埋個身體配合上點啦。咁但係另一個咧就真真正正叫生酮飲食咧，就係主要差唔多70% 係一啲嘅脂肪，咁少少嘅蛋白質，跟住之後就所有嘅澱粉質類嘅食物啦，咁包括埋即係嗰啲講粉麵飯啊、薯仔啊，咁蔬菜係有澱粉質啊，同埋水果有澱粉質都唔食嘅。所以係咪佢哋成日都話要食油噶嘛？即係佢哋咩防彈咖啡，佢係成羹椰子油咁倒落去噶嘛？冇錯，係啦，因為生酮飲食主要係要供油嘅咁。第一次了解到就係原來即係70% 係即係吸收呢一個嘅脂肪，咁同嗰個體重管理係咪背道而馳嘅咧？會？好嗱，咁因為你都會聽見啦，大概10% 左右啦，20% 係蛋白質，10% 咧就係啲澱粉質嘅嘢食，咁總會接觸到嘅，所以10% 左右啦咁。咁你聽到個澱粉質咁少嘅話咧，其實初步咧有可能講緊好幾個禮拜咧，身體係會大量缺水㗎。咁所以會出現咧有頭痛啊，個人敏陣啲啊，不耐煩嘅機會嘅。咁所以其實嗰度已經擾亂咗個情緒㗎啦。